啊，我教你書法啊，教你寫，你嗱就攞咗筆寫啦。啊，呢個大字，呢個食字，咁樣入咗個圓圈，咁樣啊，呢度樣啊，寫啊，我哋寫試下啦。而家呢學書法嘅人呢，好少。以前呢，我一個星期呢有咗3班，而家呢整下呢，剩下咗1班。好，咁樣你自家寫咗啦，好吧？自家練咗寫。你做咩坐咗我個位啊？你做咩坐咗我個位啊？